麒麟嗰個動作就係以快靈為依歸嘅。我哋首先咧會將佢條尾個眉改咗叫做彈弓眉，所以我哋喺好細嘅動作咧，你都感到佢會擺動啊。我哋麒麟可以參與嘅活動咧，其實係好廣泛嘅，壽宴啦、婚娶，佢因為係一個歲壽嘅長物，咁所以咧佢會將啲福氣係會帶咗俾個新人。咁我哋主要着重嘅馬步咧，就係叫做前弓後箭馬，亦叫做丁八馬。我哋個馬步一定係靈活，同埋唔會受到人哋嘅控制，或者係俾人哋去侵襲到嘅一種以柔制剛，以小去打大嘅。所以我哋嘅攻擊咧，通常都係用穴位攻擊嘅。雲吞通常同竹升麵一齊出現，所以叫做雲吞麵，又叫做細蓉。用嗰啲清水蒸佢24個小時，跟住擺喺高溫嘅煤氣爐裏邊煮。煮嘅時候咧，加五香啊、八角啊、豉油啊呢啲材料落去煮，乾咗之後再擺入去嗰個火爐裏邊炒。非遺藏於細節裏，連結過去、現在與未來。